朋友大家好啊！我今期係主持人 Frankie 啊，我今日帶大家睇個盤咧，就係叫海柏悅豐嘅。咁呢個樓盤咧就位於三鄉，咁三鄉嘅樓價咧就比坦洲啊、珠海嗰邊咧就平好多。咁而且嚟講咧，呢邊咧就屬於呢個105角道隔離啦。咁呢度咧就翻珠海或者翻嗰個港珠澳大橋咧就唔塞車嘅。咁咧呢個樓盤咧都係屬於三鄉嘅核心位置啦。咁啊，周邊嘅生活配套咧都比較齊全嘅，又係現樓。好似呢度啦，嗱樓盤就呢個位置，咁呢個就105角道翻珠海又唔塞車啦。咁如果沿咗呢個金角大道咧，其實咧就10分鐘到啦，都去咗呢個雅居樂車站。咁10分鐘到咧都係三鄉嘅大潤發啦、順豐購物廣場啦，就啲生活配套咧就比較齊全嘅，包括我哋後邊咧就行路啊，行路都有酒樓啦、湖南菜啦、牛肉打邊爐啦，各方面咧都比較方便。咁啲生活成本啊，包括樓價都係比坦洲或者珠海係平好多嘅。咁我哋依家嘅單價咧就6888蚊一平方起，係啦。咁呢邊就係屬於三鄉嘅。咁如果翻關後咧就大概25分鐘到。如果你唔揸車嘅話，好似我哋三鄉呢個雅居樂車站呢個附近咧，就都係好多嘅直通巴士咧，就翻呢個香港太子荃灣嘅，交通都係好方便嘅。嗱，咁啊呢個樓盤咧就唔大，咁啊總共咧就得係2棟嘅啫，總戶數咧就110套嘅。咁咧毛坯咧就係明年嘅1月份就收樓啦。咁預咗精裝咧就明年嘅6月份就收樓啦。咁呢邊咧就個配套咧就好齊全嘅。咁咧小區唔大，佢雖然冇游泳池啦、冇健身房啦，咁但係佢啲生活配套係好齊全嘅，包括我哋呢個售樓部啦。售樓部咧咁都係一個公建配套，後期咧就交俾政府使用。咁後期咧正常嚟講咧都係一個新鮮超市嚟嘅，包括後面啲酒樓啊、食嘢啊或者夜市啊、行路都係到嘅。咁呢個樓盤咧就屬於105角道隔離啦。咁105角道你就唔會塞車啦。咁而且嚟講咧，我哋成個樓盤咧係抬高1層起樓嘅，所以一定唔會水浸，你係唔需要擔心嘅。係啦，咁佢呢個樓盤咧，你就見到佢就總高咧就係15樓，咁係2個電梯4個單位，咁咧就佢個就唔高啦，就住得比較舒服啦。因為你如果太高咧，如果密密麻麻咧，咁啲中層或者低層啊、採光啊或者通風咧就比較差啲嘅。咁我呢邊就係實景嚟㗎啦，我哋等等咧就大家上面係睇實景。咁呢邊咧總共咧就有2個戶型。一個咧就好似呢2個單位突出嚟嘅，就係89方嘅。咁如果兩邊咧就97方嘅，兩個戶型都可以做到4個房嘅。咁其中咧，好似呢個89方咧就贈送19個方嘅。咁如果97個方咧就贈送22個方嘅。得房率咧係達到100%嘅。喺點樣可以做到100%咧？好，跟住我個鏡頭，我帶你上邊去睇睇。啱啱經呢個人面識別嘅門口啦，咁隔離得個無障礙通道啦，就上嚟嘅。咁我哋成個花園咧就係抬高咗1層起樓嘅。咁我哋個車庫咧就其實就係人哋嘅1樓，所以咧我哋樓盤咧抬高1層起樓咧就唔使擔心嘅。咁呢個樓盤咧都係有管理，咁都係有人面識別，咁包括我哋嗰個1樓嘅。樓嘅大堂咧都係人面識別嘅，安全問題、安保設施咧就唔使擔心嘅，係啦。咁另外咧，我哋成個小區咧啲花草樹木啊都係有造型嘅，有管理嘅，係啦。咁我哋呢邊嘅樓層咧就唔高啦，總層高咧就係嗰個15樓啦，咁2梯4房啦。咁咧就戶朝南嘅，咁如果97平方咧就係南北通透嘅大橫廳嚟嘅。咁如果你睇下個立面啦。個立面咧都係磚仔上牆啊，有白色，有黑色，咁加埋咧嗰啲陽台咧，全部都係嗰啲玻璃嘅陽台，咁所以咧顯得就比較現代化啲嘅，係啦。嗱，大門口咧就做咗個屏風嘅設計，咁我哋行少少路咧就已經去到小區噶啦。咁如果揸車嘅話咧就可以直到車庫直上。咁呢邊
係啦，忘記講咗呢個樓盤仲有一個好大嘅好處，呢邊咧嗰個層高咧就3.1米嘅。好少樓盤咧層高有咁高。好似坦洲咧街景咧之前14棟15棟咧有個樓王咧先係3.15米嘅，即係雖然嗰個10厘米20厘米咧就個高度咧就唔係好顯眼，咁但係咧即係佢高啲咧，你係住得舒服啲嘅，包括你後期咧做吊頂咧都係比較舒服嘅。你見到咧嗰啲園林樹木咧都有造型嘅，包括咧嗰個位置咧都係有個兒童樂園嘅。咁嗱，好似嗱呢個1樓嘅大堂咁，大堂咧門口呢個位置咧都係有人面識別嘅，有拍卡嘅。包括大堂入到大堂咧都有啲 sofa 啦、台啦、凳啦，包括啲背景板咧都係有啲燈帶嘅，所以呢個即係話裝修標準咧都係唔差嘅。包括咧裏邊嘅電梯咧都係日立空調嘅，係啦就唔差嘅。我哋等下上入房一睇睇。呢邊咧就2個電梯4個單位，呢2個單位咧都係89平方嘅。呢邊有個消防門入嚟之後咧，個私隱性咧都好高嘅。好似呢個單位咁咧，都係屬於單邊位。啱啱講咗咧，佢呢個戶型咧有贈送19個方。好似呢間房咁，呢間房咧係板樓設計，係完全贈送嘅。加2000蚊咧，佢就搭板好呢個樓板俾你。啱啱有講啦，就6888蚊起啦。呢個就係清水樓價。如果係交俾發展商咧，好似大概咁嘅裝修咧，就大概咧就係1500蚊平方。1500蚊平方嘅話，如果粉絲朋友都有考慮呢度嘅話，可以自己揾人裝修，係啦，或者叫我哋幫手都 OK，係啦，因為1500蚊平方咧都可以裝得好靚噶啦。好似呢個廳咁咧，佢就有3米深嘅，3米深闊嘅，都比較闊嘅。呢個戶型咧就有2個陽台，陽台嘅面積咧就贈送一半。陽台出去個欄杆咧都係即係玻璃嘅，即係嗰啲質量係 OK 嘅。加埋睇起身咧就時尚啲啦，就唔好似欄杆咁，可能就會睇起身觀感咧就冇咁好啦。呢邊咧就磚仔上牆，而且咧佢所有嘅玻璃咧都係雙層架玻璃，所以咧佢啲質量咧都 OK 嘅，唔使擔心嘅。我哋樓下都有講啦，我哋嘅層高咧係3.1米嘅，即係比其他樓盤係高好多。一般咧係啲貴嘅樓盤或者豪宅咧先會咁高。呢邊咧，如果你精裝咧，到時就托門啦。好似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L 型嘅設計。呢個位置咧就擺雪櫃啦，係嘛？呢個廚房咧出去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生活陽台咧就送一半面積啦。你見到出邊有個管嘅，嗰個咧就係嗰個管道天然氣嘅。就可以連埋呢度呢邊咧就裝個熱水器。就下邊咧就搞埋嗰個洗衣機，都係冇問題嘅，係啦。我哋門口咧就有一間房啦。再睇下我哋呢邊。從呢度開始咧入到嚟咧，出邊咧就係個客廳啦。撐下一提啦，入到咧就係3間房。佢呢邊咧就主人房咧就有套間嘅。呢邊個佢有其實因為我哋門口咧就有一間房，呢邊咧就屬於4房嘅設計啦。所以咧佢就想要增加呢個實用性啦，好似呢個客廁咁啦，佢就裝咗呢邊咧就沖涼啦，上廁所啦，包括咧佢就將呢個洗手盤咧就係淨係呢個位置放咗鏡櫃。你如果你話趕時間啊，或者上班啊，或者多人住嘅情況下咧，就比較好用啲嘅。齋門口贈送嗰個房咧，最少咧都7個方，係加埋佢兩個陽台咧，贈送一半面積。依家咧就我哋驗樓狀態啦，就準備通過驗收啦。呢間房咧其實咧就係送一半面積嘅，全部送一半面積，所以咧佢就暫時咧就將呢個欄杆咧就拆咗落嚟。係啦，呢間房送一半。依家係2樓嘅啫，如果你高層啲個視野都基本上冇遮擋嘅。呢間客房咧就都可以擺到1.5米嘅闊度嘅床。呢邊咧就擺嗰個通頂嘅嗰個衣櫃啦。呢邊整下啲即係台啦，或者梳妝台啦，
或者係啲即係話辦公台啦，或者打電腦啊，或者做下啲 project 啊，各方面都冇問題。咁就依家就睇下我哋嗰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係大套間嘅設計。咁好似呢個主人房咁咧，就唔細嘅。呢個洗手間，洗手間好似沖涼，呢度有一條線嘅。咁呢個位置咧就全部贈送嘅，唔入職嘅，係啦。咁就都比較好用。咁呢間房咧就主人房，咁佢個廁所個門咧都唔對住個床嘅，所以咧都係好用嘅。而且嚟講咧，佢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個空間咧，你就可以做嗰個衣帽間，所以咧都好用嘅。咁就好似呢個主人房咁咧，呢個闊度咧都係2.7米嘅，即係你好似呢度擺咗呢度咧，你可以擺2米嘅大床或者1.8米嘅大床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呢邊仲有空間，係啦，睇你自己點設計啦，係啦。嗱，咁呢度咧就窗台位嚟嘅，都係全贈送嘅面積嘅。嗰啲玻璃咧雙層架玻璃嘅，真係有面積高嘅。咁呢個咧就係89方嘅朝南嘅。我哋等等咧睇下嗰個97方嘅南北通嘅橫廳嘅設計嗰個單位。咁我哋啱啱咧就睇南向嗰個89方嘅。咁我哋依家咧就睇嗰個呢個97平方嘅。呢個97平方咧就南北對流嘅。咁咧都係一個橫廳設計。咁你見到呢個我哋嘅門口啦。咁呢個單位係97，對面嘅單位係97。咁其實呢個空間咧就其他單位咧基本上都唔會過嚟嘅。咁包括呢個走廊位咧都好大。咁包括其實呢個位置咧擺一排嘅鞋櫃都冇問題嘅，因為呢邊三鄉咧管理冇咁嚴，咁起碼呢個空間大家都可以用到。咁呢個咧玻璃呢個後期都要交即係匯豐玻璃嘅，係啦。睇下個房間，呢個就97方，佢係做4間房。咁呢個門口啦，咁其實呢個位置咧左邊咧就係廚房嚟嘅。咁其實咧如果係交付嘅位置咧，呢個位置咧係有個門口入去有間房嘅，間房贈送面積咧大概都有700方嘅，係啦。咁咧呢邊咧你見到其實呢個走廊個位置咧就好大，你唔用咧就嘥晒。就好似呢個位置啦，其實咧本身都係一個窗台位嚟嘅，即係窗台位最少都係有60厘米啦。呢個位置去到嗰個差唔多嗰個門頭嘅位置咧，全部贈送嘅。咁而且咧係有玻璃有窗，咁咧打開咧同個陽台咧就比較對流嘅。咁呢邊咧都係4房嘅設計啦。咁咧就有主人房啦。咁所以咧佢呢個工位咧佢就設計咗呢個洗手盆咧就擺出邊，係啦，咁就方便即係多人住嘅情況下咧就比較好用啲啦。咁呢個廳咧你見到咧就係個大橫廳嘅設計啦。咁呢邊咧就好似即係有啲梳化擺住，咁望下呢個望下電視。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整一個餐台。咁呢個就個廚房。咁其實廚房後邊咧就係有間房嘅，交樓係即係你2000蚊有個搭板費，後邊有間房嘅。咁呢邊咧就你可以揀精裝又得，揀毛坯又得，係啦。咁如果精裝咧就按翻依家發展商呢個交樓即係標準。咁如果係嗰個毛坯嘅話咧，你就可以自己設計，係啦。咁如果設計有啲客咧，就將呢個廚房就褪到嗰間房，呢邊咧就做個中島台都 OK 嘅。咁呢邊嘅陽台咧，就即係都贈送面積咧都係一半啦。咁比較長比較闊啦。咁我見到有啲業主咧就將呢個位置咧，有啲佢封一半，或者做一間房玻璃房都 OK 嘅，係啦。或者一邊攞去晾衫啊，或者各方面都係冇問題嘅。依家我哋就上咗13樓，上咗13樓咧，見到咧就望得比較遠，係啦。包括咧望到嗰個駿景峰嘅，駿景峰咧就三鄉嘅就貴啲嘅樓啦，就11,000、12,000、13,000平方嘅。咁包括對面咧就係嗰個山腳下咧就係嗰個三鄉嘅富人區，即叫講景如新村嗰邊啲別墅咧就千幾萬起啦，係啦。咁門口咧就有間房，咁連埋呢個廳嗰度咧就有2間房。
咁啊兩間房咧就面積咧大概都有7點幾個方，大概8個方嘅，係啦。咁啊呢邊咧就上咗13樓之後咧，個視野都比較開闊。咁啊包括咧呢個窗台嘅位置咧，咁啊本身呢個係窗台嚟嘅，就可以 book 晒嘅，所以呢間房咧就即係實用性咧都好，唔使鋪上去，即係你自己買正常嘅床就得，買就唔使話定住榻榻米都 OK。呢邊咧就擺嗰個衣櫃咯，係啦。呢個第二間房，第三間房咧會比第二間房係大啲嘅，個朝向係一樣嘅。咁呢邊係如果係棋牌下邊咧，就係有一個酒樓嘅。咁包括你見到呢個小區咧都係住得好滿啦，所以呢邊嘅鋪位係齊全嘅。咁包括附近咧都有啲公園啦，包括有啲夜市啦。咁啊附近咧啲嗰個湖南菜啊，或者打邊爐啊都係有嘅，就好方便嘅。咁就好似嗱，從呢個位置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主陽房。咁其實咧，因為呢邊咧有毛坯有精裝，咁咧如果有啲精裝即係毛坯嘅客咧，就呢度有個走廊位啊嘛，有啲客咧就將呢個位置，即係個門口咧就擺呢個位置，跟住咧就裏邊嘅空間就最大咗。咁其實裏邊嘅空間都唔細嘅，因為呢個主陽房咧可以擺起碼擺1.8米嘅床啦。咁啊呢邊咧就朝南向啦，視野冇遮擋啦。咁啊靠廁所呢個位置咧，呢個有個好大嘅空間。呢個位置咧就係攞嚟做個衣帽間，到時做個推拉門係冇問題嘅，係啦。如果你揀翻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咧，呢個就係發展商嘅交樓標準，係啦。加埋咧會將埋門口嗰間房幫你裝修埋嘅，係啦，就1500平方。發展商嘅裝修咧可以入嗰個即係話1500平方咧可以入房款，嘅房款咧就可以按揭，係啦，都比較靈活啲。呢邊咧就層高又比較高啦，又係應樓啦，視野冇遮擋啦，又雙層架玻璃啦，係啦，實用面積又比較高啦，所以咧就都賣到70成左右啦，即係賣得比較快，因為單位唔係多，都係110幾套。咁我哋再睇一個咧，就都係97方嘅，就擺咗家私嘅。咁啱啱講咧，就係呢間房咧，就係贈送嘅。呢間房咧大概都有700個方嘅，係啦。完全贈送，咁咧走廊好似靠嗰個窗呢個位置咧，呢個全部係贈送面積嚟嘅，就唔入則嘅，係啦。呢個就係嗰個即係客廁啦。咁呢個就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咁呢個就係個廚房啦。咁呢度咧佢陽台就推咗出去，佢就封咗一半啫，係啦，睇你自己後期點樣處理啦，係啦。咁呢個就係第二間房，係有700個方，呢個係2樓嘅。越高層咧就視野就比較好啦。係呢個就第三間房，咁呢度咧就有啲改動空間啦。如果你自己裝修嘅話，可以將個門改呢度，裏邊嘅空間就大啲都 OK 嘅，冇問題嘅。係啦，呢個係2樓嘅視野嚇。2樓嘅視野咧就可能有少少遮擋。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有個即係靠廁所呢邊咧就有個衣帽間咯，其實呢邊都可以做個櫃嘅，冇問題嘅。3鄉住嘅人咧都有20萬，咁啊生活配套咧就係齊全嘅，咁都而且得多香港人住呢頭，咁呢邊嘅生活節奏咧就會比珠海啊或者坦洲啊會慢少少，會比較清閒啲。咁如果生活成本嚟講咧，都比珠海啊或者坦洲咧生活成本會低唔少。咁如果樓價嚟講咧，呢邊嘅樓價咧就係坦洲嘅一半。咁時間上嚟講咧就相差唔大，因為坦洲咧翻廣州大橋可能20分鐘到，咁呢個樓盤咧你要揸車過嚟20零分鐘，多5分鐘或者10分鐘時間。咁如果你揸車嘅話，就更加冇所謂啦。如果你唔揸車嘅話，其實三鄉咧牙居里車站咧都好多嗰個牙居即係嗰個直通巴士翻香港太子荃灣嘅，交通上面咧都比較方便嘅。咁嗰個車站咧都開通咗10幾年啦，咁所以咧就唔使擔心話班次少啊唔開啊，因為畢竟都運行咗咁多年，畢竟都有咁多香港人主頭，所以咧交通上面咧就唔使擔心嘅。
咁呢個樓盤咧就現樓狀態㗎啦。毛坯咧就1月份收樓，精裝咧就6月份收樓。跟住咁啊呢邊嘅單價咧就6888蚊一平方到7888蚊一平方嘅。咁咧就首期咧就都係10萬到，月供咧就2400啊，到3000零蚊，即係食食兩餐飯就 OK 㗎啦，已經有一個4房。係咁各位粉絲朋友咧，如果對三鄉呢個樓盤咧，呢兩個單位咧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留言或者私信我哋，有興趣咧就咁啊，同我哋一齊過嚟上嚟睇下樓盤。咁我哋下期再見。